保證你個女一個周全，你先去嫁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連你自己生嗰啲，你保唔到佢周全，去乜鬼嫁啫？我唯一一個明嘅點就係當時咧，等我連埋你啦，方牛郎，你話評論員冇咩水平嘅，連埋你上嚟，連埋你上嚟啊，評論員啊！當時知道佢有咁嘅情況，你就第一時間帶佢走啦。其實唔好講翻轉頭啦，你就講翻阿姐姐依家嘅情況啦。姐姐你依家咧，你好好地同你老公，做翻個媽啦。唔係，你依家好好地同你依家個老公商量下，你有冇商量過啫？其實你應該未商量過吧？我想問下你有冇同過你老公講過呢件事啊？我就好難去說服佢，所以就左右為難。我先上嚟問下。好難去說服佢，你真係冇咯，係咪？我想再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你同你老公點樣講啊？有冇講晒成件事件俾佢聽啊？有啊，全部都講埋。如果有講到嘅話，你老公應該都會覺得你個女好凄涼啊！作為一個男人，佢咁冷血嘅咩？其實有冇聽到我講嘢㗎？你哋等我講句得唔得啊？其實一咪事情唔係咁難㗎。其實嗱，你而家同你而家個老公咪生咗2個仔嘅，係咪啊？即係點咧？佢係怕啲親戚講閒話。你唔好講其他嘢，我問你咩，佢答乜嘢？嗱，你有2個仔嘅，你有黃牌嘅。其實你而家呢個老公佢都唔係咁輕易離開你嘅，佢都要有人照顧。1、2張黃牌，你應該企硬同你老公傾。女做媽媽嘅為母則剛，你而家再唔企翻起身啦，你離開你個女8年啦。你已經同嗰個男人已經8年啦，你要咩煲咖啡咩，你都有8年啦。但係你個女喺呢8年中冇咗個媽媽，導致佢而家今日咁，你都唔肯幫佢做翻啲嘢，你直接帶你個女翻屋企，你唔好另外租房俾佢，亦都唔好訂俾任何人。呢個就係你個女，佢而家需要你。媽媽只有一個，男人你可以隨便揾。唔使講黃牌，其實唔係。我教你一個辦法啦，嗱，唔好嘈，我教你個辦法啦。你同你個老公講，我就係想你問下大家嗱，唔好嘈啊！你聽人哋講先。嗱，我教你個辦法。如果你老公唔同意咧，你就同佢講，你帶走你同佢生嗰個女個仔俾翻佢，因為個仔係跟佢姓嘅。佢即使娶第2個老婆，我相信你個仔咧佢都會護你個仔嘅周全嘅。你就直接同佢講，你要帶走你呢個女，同埋咧你要同你嘅大嗰個女一齊生活。你話你第日咧，你嗰個細個女，你叫佢俾翻生活費俾你。你話你唔制止咁，因為你聽我講埋先。姐，談判係要有技因為巧㗎。你要救你嗰個16歲嘅女，你同佢講。你根本都冇你要同你個老公分析，你話你個女已經16歲啦，過幾年就嫁得人啦，可以收禮金㗎啦，唔會有任何負擔㗎。你一定要同你個老公分析呢啲利弊，人都係自私嘅，係衡量利弊嘅。佢根本都唔識得點樣同佢老公開口，淨識講話佢老公。唔係，我想問下呢位女士先，唔使開口住。我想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個女而家好慘？係啊。第一、第二，我再問你，如果你嗱頭先有好多人都講啦，掉俾你個叔公嘅話，你知唔知道有危險？你知唔知你自己？真係冇良心。你知唔知道？我就係問下你。佢仲話佢好好添㗎，仲話佢我而家問你，好好啊！你而家嗰個冇老婆嘅，知唔知道有危險？你就知唔知道？如果你知道嘅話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真係知道嘅話，你乜都唔使諗，就同你老公講，呢個女你攬緊佢噶啦，因為你自己你已經失去咗8年啦，你做呢個母親。你只要同佢講一句，你話攬緊呢個女。有啲你而家你生活咁富貴啊！你諗下唔好嘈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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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姐。如果我真係好多謝你哋提醒我。嗱，我咁樣認為嘅，如果你勸唔掂你老公嘅話，其實你介唔介意叫你老公上嚟？你介唔介意叫佢上嚟啊？我先嘗試翻去，即係將啲意見同佢講翻先咯。係。你要同佢分析下究竟係咩嘅情況。如果佢唔介意上嚟嘅話咧，你最好嗌佢亂佢上嚟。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外人或者爸爸媽媽都好，我哋可以同佢講一講。我相信你老公冇咁殘忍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外人都唔係啊。你要知道一樣嘢，我哋作為一個外人，我哋聽落去都咁難受。我相信你老公唔會咁殘忍咁忍心。你諗下，你個女依家16歲，養得幾多年？
養得幾多年佢就要可以係啊，嫁啦。其我先同佢商實量下。咁律師可以幫手做好多嘢㗎啦，嗰個女喺屋企可以自己煮飯可以絕對可以，姐姐。可以可以。如果我第一個聯上嚟，我真係好樂意接我女喺身邊㗎，我都想唔係姐姐嗱佢喺我身邊，我先放心。姐姐嗱，我都話啦，我第一個聯上嚟。嗯。其實我想問下呢位女士係咪未同你老公你約個時間啦，我一定上嚟嘅。如果你老公肯上嚟，講咗㗎。講咗最表面嘅，冇講深入嗰啲。咁啦，上嚟啊，叫你老公上嚟啦。我想問一問你老公知道你個女咁樣，佢係咩表現啊？應該未知吧？我估應該係未全講，佢淨係講話想帶翻個女就算。講咗表面，冇講深入嘅。佢應該多謝你哋你老啊！公係咩反應啊？我講咗㗎，佢就係怕人哋講閒話咯。唔會有閒話㗎，你咁啦，一仔一女，而且咧佢係頭婚嚟嘅。嗱，你咁啦，姐姐，唔好理佢頭唔頭婚啊！你睇下你同你老公商量下先，睇下傾唔傾得掂，傾唔掂嘅話，你盡量聯你老公上嚟啊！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位女士啊，你總之你而家知道你自己一定要攬緊個女嘅話咧，你企硬啲，然後總之咩都好，你都係攬住你個女，咁就得㗎啦。萬事都有商量㗎，姐姐。係啊。姐姐啊，點解我要第二次上嚟咧？因為我你咋咋林攞翻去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喺個叔公嗰度真係唔得㗎。好危險，唔好擺任何地方啊！係冇可能擺任何地都方。未見過一個叔公，你諗下啦，好危險㗎。你帶翻佢喺身邊。你個女已經受盡折磨㗎啦，你自己離棄佢8年啦。你冇考慮，依家唔係考慮個事嚟㗎啦，咋咋林帶翻去啦。係。即係明白啦，多謝你哋俾咗我勇氣啊！我同我老公商量下。嗰個係你個女嚟㗎，你10月懷胎生出嚟㗎，諗下你當時有幾辛苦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譴責你嗰啲親戚咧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譴責你嗰啲親戚聽唔聽阿小圓嘅直播間嘅係咪？有啲應該都有聽㗎。咁得啦。聽㗎。其實你可以叫你老公上嚟傾傾嘅。如果佢聽嘅話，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同你講啦，你養你個女最多都係養2-3年嘅咋，養2-3年咧，你個女跟住又出去打工，呢段時間你賺多啲錢，俾佢睇下心理醫生，跟住心理醫生睇好咗，佢依家唔讀書唔讀就算啦，跟住佢打幾年工，由得佢睇好咗去打工。其實呢個女你基本上都已經唔使養啦，你最多係俾啲錢去睇下醫生㗎咋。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真係罪孽深重，你係一個罪孽好深重嘅人嚟㗎。你根本都唔識得去理解你嘅罪孽有幾深重。你依家幫我睇病係幫你贖緊罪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我講你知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、第一個，佢有農保，未成年醫保佢絕對有。另外仲有一個，如果你帶佢睇嘅時候咧，你同佢搞埋一個定點嗰、個咩、知道嗎？好平，佢要睇心理醫生先你可以。好平，我知道啊，我講你知，好平。帶翻去啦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其實考慮啦。咧，我又覺得咧，咩心理醫生都假嘅。你阿媽一定係喺佢身邊，呢個先係真嘅。阿媽又要喺度，但係心理又要係呢個容後先講，個阿媽一定要企喺度。身邊先就得，冇可能。你冇可能掉去呢度掉去嗰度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考慮啦，咋咋冧啦。姐姐即刻同你老公商量上嚟，你哋講我勸佢啦。可以即刻冇問題嘅，真係冇問題。你哪怕你依家聯佢都得。點樣啊？應該要翻去同佢商量一下。而家佢唔喺度。你先去商量下，我隨時都會連你上嚟，你匿名都得嘅，唔緊要嘅。如果你冇咁多謝你啊，小燕姐姐，多謝大家。嗰個姐姐啊，姐姐，我希望你而家開始關心下你個女啦。無論個女係咩處理，你從依家開始，你就要開始關心你個女㗎啦。你唔好咁冷漠。即使係唔可以帶喺身邊先，你都多啲翻去睇下佢，了解一下情況啦。其實你應該要盡快帶喺身邊嘅啦，因為我覺得危險嘅，一個16歲嘅少女喺屋企，如果一個人。我將醜話講喺前邊啦，其實我真係冇你哋咁咩㗎，咁樂觀嘅。我醜話講在前邊，如果你老公一定唔同意點樣？你答我先。如果唔同意嘅話，都帶喺身邊咯。你講嘅呢句説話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大家唔好嘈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咁樣同你老公傾，如果佢一定唔同意咧，你就帶你嗰個女走，你嗰個細女走，個仔俾翻佢。
你出去打我都工，唔想你我都唔想係啊，頭你聽我講，家散啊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唔好追住先。你出去打工，你啱啱啊邊個講咧？你去掛翻個農保嗰度，你將你個女，其實你個女你養佢2年到㗎咋，叫佢呢2年睇好個心理醫生，等佢出去打工，係咪啊？跟住如果你到時你再翻去2年之後，你再翻去揾翻你老公都得㗎。你要諗，即係其實我諗嘢真係冇你哋太樂觀嘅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佢老公真係有可能唔同意嘅。係啊，佢就話佢老公就希望你講閒話，唔同意啊嘛。唔係啊，其實反而我覺得咧，一生你講得啱嘅，我係反而我多個女會影響佢，怕嗰個女會收家，佢老公係咁樣諗嘅。其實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啦，呢位女士，你唔好諗你老公點樣，佢肯就肯，唔肯就真係帶走。其實唔會嘅，其實我覺得佢依家個老公應該會即係話慢慢傾會接受得到嘅，其實。唔係，我都係先要商量下未先啦。肯定噶嘛，所有事情未肯定嘅話，你就應該要諗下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係咁，你依家1、2、3，唔好諗咁多啦，你而家帶咗佢翻去先。係冇錯帶咗佢翻去，如果嘈起身嚟咧，你就帶你個女出去租屋住。你先去即商量係你同你老下。公講咗，你強硬啲，你強硬啲，冇錯冇左商量右商量啦。其實唔商量都可以強硬噶嘛。而家個女係咪跟咗個叔公？唔係啊，呢位女士啊，我真係好想講，你唔使諗咁多，你正常而家落線，你應該揾你個女先。點解要商量？你商量啲乜嘢？一仔，我想問佢，你個女係跟阿叔公定係跟阿嫲嫲？一個人啊，嫲嫲都已經爹雞咗啦。而家自己喺度。我個女啊，夜晚遲啲翻啊，我都唔知心急啦。我真係唔知你商量啲乜嘢啊！話俾你聽，呢位女士就講咁耐嘅，你而家快啲揾你個女啦。唔好去爭吵其實我睇任何嘢，我真係冇你哋咁樂觀嘅。我同你講啦，真係嗱，嗰個小朋友個嫲嫲，佢絕對100%知道呢件事嘅。好難受噶，咁愚昧嘅喺咁樣嘅家庭。絕對同埋一間屋住，小圓，我問你，同埋一間屋住，你弱智都知道啦。佢知道，但係佢維護佢自己個仔。係啊，由一開始就已經講咗，邊有可能唔知啊？只不過佢維護個仔唔俾人嚟，家醜不出外揚，就係咁樣。咁你唔係家唔家醜，你都要去阻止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咁呢個老人家咪有問題咯？你明嘛？咁呢個姐姐咧，佢又唔負責任啦。呢個女仔出生喺咁嘅家庭，唔係自私就係嗰啲鹹濕，所以先至個女仔先咁慘。其實如果一針你講得咁樣講嘅話咧，呢位女士你更加係咪應該落線即刻接你個女先咧？商量啲乜嘢咧？佢都仲喺度猶豫。唉，我好。你諗下你個女而家個處境先啦，我真係想問，你又話自己幾咁？其實我聽到呢啲嘢，我真係好難受啊！你咁樣啊，姐姐，我都話佢真係但係一人一個命，真係唔知點講。女翻去，如果你同你老公嘈交，聽日拉埋你老公上直播間，我哋同佢講。你落去，你可以連上嚟傾傾嘅，姐姐。豺狼嘅身邊啊，將個女人置喺另一個豺狼嘅身邊。好唔好？嗱，因為有好多種聲音咧，係我哋直播間咧，好就好在有不同嘅聲音咧，可以連上嚟嘅。你睇下好多噶啦，你睇下直播間有成萬人啦，然之後咧連上嚟啲評論員啦，佢哋有唔同嘅聲音。小姐姐個直播間噶，所以咧遇到呢啲問題咧，我先連上嚟問下大家啫。唔緊要噶，你有咩事你連就係啦。嗱聲啦，係。好唔好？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咧？可唔可以？你可唔可以聽日？可以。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咧？睇我女。我問你啊，你答我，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啊？佢講咗，佢話可以。哦，咁得啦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有咩需要如果你嘅咧？可以噶，我替你個女多謝你，真係嘅。你聽我講，你有乜嘢需要嘅咧？嗱，你啱先你話你喺湛江嘅，我喺化州，我喺平定。你可以，你可以私聊我，你話俾我知你係邊個嘅，我可以導航過去嘅。如果去到去到湛江嗰邊好近嘅啫。如果係我啊，半夜都去接翻個女啦，咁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，姐姐？如果我老公有咩反對咧，我就連上嚟。你連上嚟，你哋一定要幫我吓。你連上嚟，我響化州，我響化州。姐姐絕對。多謝小燕姐姐，咁我落去先啦。我而家過去睇睇個女先啦。係啊，你聽日一定要去接佢喎。佢依家過去，依家過去，依家過去。而家我而家過去睇睇先。哦，多謝你。而家去啊，做咩等啊？唔好等啦，唔係，係啊。佢話依家過去，佢話依家過去。係咪而家去啊？睇下個女咩事，因為我個女幫我上下年紀，真係你咁樣嚟俾個女咁樣。係啊，你2年咋？你淨係照顧佢2年咋？加油啊！唔係，呢位女士啊，我再講兩句，啊，大家。多謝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呢位女士啊，而家你接咗個女，
你又揾個地方。如果真係你老公唔肯俾你入屋嘅話，你揾個地方住咗先。聽日你叫你老公連上嚟，我哋會同佢講。你佢唔可以嘅，至於拋佢出去啩？唔至於㗎係咪啊？唔至於。如果咁樣嘅，我真係未肯定啊，大家都。咁又唔如果真係咁樣嘅話，快啲幫佢客廳瞓。如果佢嘈嘅話，大家都唔好瞓，嘈。你記得我相信呢個姐姐仔咧，大佢係有心嘅，佢係有心去接翻個女嘅。今次因為佢有一個一班比較好嘅親戚。我都覺得係。你啲直播間唔係你啲親戚多啲入嚟我直播間啦。佢嗰啲親戚救咗佢個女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咁小燕姐姐，我落去先啦。個個都戥你個女，我而家都有啲心急啦。講笑啊！嗱，加油啊，姐姐好啦，嚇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你送首歌俾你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我再喺呢度講講咧，一定要關注留守兒童嚇，一定要關注留守兒童，同埋咧唔好隨便作為一個媽媽，唔好隨便拋低自己嘅小朋友去尋覓自己嘅幸福，因為小朋友真係好難嘅。你睇睇我嗰個視頻，其實小圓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今日嗰個小朋友其實我都有刷到你嗰個視頻。係其實會唔會咧，嗰個小朋友住去嗰啲姑咩會比較好啲咧？因為嗰度唔可以，因為佢有爺喺度啊。但佢阿爺冇能力養但係佢喎。唔係你聽我講，但係咧你喺嗰啲機構佢有嗰啲心理輔導醫生啊。我都想噶，唔係咁容易噶嘛，有財乜嘢正赤冇字噶嘛，唔係咁容易噶。我喺嗰度企咗好耐噶啦，係逗留咗好耐下噶啦。我唔單止逗留咗呢一家，我逗留咗2家嘅。係啊，小燕姐，佢個爺爺都唔識同佢溝通噶。溝通唔到，我行到入佢爺爺去都係聾㗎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佢爺爺係聾㗎。係聾嘅，83歲啦，大佬。頭先嗰個姐姐，頭先嗰個姐姐個女咧，佢個不幸處咧就係即係咁樣有咗啦。咁然之後我覺得佢慶幸到好似生出嚟佢係幸福㗎，嗰個又係我今日。唔係。我意思話佢生出嚟又係個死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事。如果唔係，但係佢呢樣嘢佢又點解咧？又導致我嗰個咩啦？我又開始嚟啦。唔好啊，阿豆你快啲落去。唔係，講真啦，我係即係我聽到佢係個心真係好心噏。係媽媽嘅都會心噏嘅，唔係話點樣？唔係媽媽嘅都會心噏啦。我行到去呢啲場面啊，阿姐姐仔，我嗰日即係你作為一個母親，你即係你。家暴你走係正常，但係當你知道你嘅前夫咁樣對個女，如果係我拼死都會帶翻佢走。有時候好多嘢，你睇下我今日嗰個就係放咗喺度，就係幾歲大啦。小玲，我同你講，今日嗰個小朋友咧，其實咧，即係你話，即係譬如好似嗰啲棉胎好，即係連個被外邊個被套都冇啦，嗬。其他嗰啲嘢其實都係小問題嗰啲，即係你使翻1000幾百蚊，1000-2000蚊已經執正佢噶啦，嗰間張床啊嗰啲嘢，即係書台啊嗰啲嘢，佢依家最主要一個問題咧係需要呢個小朋友輔導，係啦，心理輔導啊。佢係好走機噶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佢好焦慮，佢不斷咁樣去喐住隻手，不斷咁樣去喐住隻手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呢個小朋友咧。即係你話佢5年級，佢應該係10幾歲啊，11歲係嘛，11歲。你覺得佢真係8歲到嘅身高嘅啫，8歲咁大個嘅啫。唔係啊，仲有啊，佢嗰個心智好似啲小朋友，即係好似啲讀開幼兒園。你同佢對話嘅時候，佢智力正唔正常啊？正常啊。但係我覺得佢個心智好似未有嗰個。呢度就唔評論佢啦，唔評論佢。我下次會再走訪嘅。其他任何嘢都係好容易解決，佢依家最需要係心理輔導，即係任何嘢其他你嗰啲，即係最多係幾千蚊嘅事，執翻好間屋啊，或者幫佢整翻好邊度，最多係幾千蚊嘅事嚟嘅啫，真係嘅。咁你覺得佢依家係咪最需要一個？所以我話你話佢會唔會咧？最好咧係住喺嗰啲姑咩㗎？嗰啲地方最起碼呢個冇辦法，呢個係無可奈何嘅。最起碼差地佢都係，即係你或者1個月睇1次都好啦，個心理輔導啦都好啦，係咪先？無可奈何呢個嘢，佢只可以申請嘅咋，唔可以去。無可奈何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無可奈何。佢去唔到嘅，因為佢捐喺個櫃嗰度啊，真係睇到都流眼淚。佢有親屬喺個唔得。係我難受啊！我行到去，其實我都好難受噶。我都會得閒咧，會去走訪啊。只要我有時間，我就會過去。
都會嘅。見到嗰啲真係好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上次我睇到一個又係，即係你好中意嗰個小老頭咧，廣西嗰邊嘅，佢咧就係、即係佢又去就係插到一條視頻，跟住佢過咗去嘅嗰、個就係咧，嗰個小朋友即係嗰個女人啊，即係嗰個小朋友咧個老豆咧就死咗3日，阿媽啊改嫁咗，就抌低3個小朋友喺度。嗰3個小朋友就同爺嫲一齊生活，唉，真係唔識講啊！即係死咗3日，阿媽啊改嫁啦，3日啊！所以唔係我哋要關注咯，你生得出嘅你就養得佢大咯。嗱，我唔覺得因為我唔討論啊，因為我驚住呢啲人咧會過多咁關注，影響個小朋友嘅生活。落嚟啦，落嚟，拜拜。你要有自己嘅能力，你先去生。係唔討論呢個問題咧，姐姐，我放你落去先吓。唔討論啦，你哋中意咧，你可以關注下我嘅視頻吓，持續嘅視頻吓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啱先咧，我都同大家講到咧，有好多人咧，我哋嘅小係你又點樣啊？咪連到我啦，等咗好耐啊！